先買咗船啊嘛，點知前排個 mission 佢就走咗，個船都用唔到啦。OK，回復翻啱啱嘅手法。一陣。大家記得呢度門後面係幾危險㗎啦。你剪條繩啊！喺地下嗰位。邊度？你見到地下，見到有條線。你剪咗？喺下面，下面啲。哇！唔緊要，唔使剪。我扯斷咗啦。呢度啊，喺呢度啊。冇嘢。嗱，啱啱咧我見到呢度好多屎忽鬼嘅。OK，佢哋係喺度啲動物㗎。哇！入面係 clear 嘅。哇！有陷阱。冇啊。OK clear。我車條門啦。好冇陷阱，上樓上嘅呢個係。OK，大家一齊上樓，一上。有聲。OK，左邊。哇！知驚未？屎血。佢把手槍做唔到 ethical。攝咗啦。Where？哇！我呢個入我呢喂，我射咗你好多槍㗎啦！你都死㗎。我再嚟啦。就嚟啦。